各位街坊大家好，歡迎嚟到鳳溪酒家，我係輝仔。今期咧節目就由我嚟介紹我哋鳳溪酒家嘅拳頭點心，就係我哋嘅客家糯米糍。我哋喺2016年咧呢個客家糯米糍咧就獲得我哋廣東名點心呢個榮譽稱號啦。咁我而家其中咧都有一個小故事，究竟呢個糯米糍點解會上咗我哋呢個鳳溪酒家嘅菜單上面啦？會得到咁多食客嘅認可呢？就有一次啦，有一年嘅過冬啦，咁我哋成家人喺度煮糯米糍食啦，咁啊有啲客人見到咧就覺得好新奇，就問係咩嘢啦，咁我哋就送咗一份俾佢食。佢就講到其實呢個客家糯米糍咁有意義，係嘛？每次過時過節咧都會成家人團團圓圓一齊食，而且佢又係用到我哋嘅鵝湯煮出嚟。入邊有仲有咁多新鮮嘅餡，點解唔試一試將佢擺上我哋嘅菜單呢？咁然之後我哋就慢慢推廣，就到咗今時今日，就得到好多食客嘅認可，仲攞咗好多榮譽添。接下來我仲介紹另一個獎項啦。喺2022年呢，我哋呢個客家傳統糯米糍咧喺鼎湖區都獲得呢個非物質文化遺產，都得到我哋鼎湖區文旅嘅一啲推廣。後尾咧就越嚟越多食客即係認可佢啦，就過時過節咧就必點產品啦，例如一啲中秋過冬冬至呢啲咁咯。而家咧我就帶各位街坊去睇睇我哋呢個傳統客家糯米糍嘅製作方式。而家咧就開始係炒香我哋呢個鄉下嘅紅葱頭。呢個紅葱頭同其他唔同咧，佢一定要夠老先夠味。而家炒香我哋嘅紅葱頭之後咧，就加入我哋嘅土豬嘅花腩部位。呢個花腩部位咧就剛剛好嘅，肥瘦適中。大家而家睇到呢個廚師咧，其實佢都係好有來頭噶。呢個就係英姐，即係我阿媽，係我呢度鳳溪酒家46年嘅主廚。點解我對我哋鳳溪酒家咁有信心呢？因為我阿媽就係鳳溪酒家嘅主廚，我同佢一齊拍住上，冇理由做唔好噶嘛。而家再加入一啲生葱，繼續將佢爆香。大家冇睇到佢咁簡單，每一樣食材放入去都有講究，都有順序。你唔同嘅順序放入去咧，連味道都唔一樣。而家最後放入去咧，就係我哋嘅花生碎。我哋嘅花生碎全部都係炒香咗之後，再將佢打碎。我哋而家將食材咧炒到5成熟咧，就可以出鑊噶啦。然之後再睇我哋嘅下一個步驟。而家5成熟出到嚟咧，你睇到咧已經係非常之靚嘅，各種食材混淆在一齊，各種香味即係撲鼻而嚟啊！而家係撲鼻而嚟啊，未煮好已經係香到不得了。各位街坊大家睇到啦，呢啲白色一團團嘅咧，就係我哋所講嘅糯米粉啦。糯米糍咧就係用呢種糯米粉整成嘅。而家咧就睇到我哋嘅阿姨咧係對呢個係非常之熟悉嘅。佢會知道幾多粉用幾多水，用幾多溫度嘅水先可以開到一啲靚嘅麵團嚟整我哋呢個糯米糍。因為我哋啲阿姨全部都係本地客家人嚟嘅，所以每一個客家人咧對呢個糯米糍咧係非常之有情懷。佢整呢個糯米糍亦都整都有幾十年啦。從佢初結婚開始，一到過時過節咧就會整糯米糍俾佢啲仔女食新抱食俾老人家食。所以我哋啲阿姨咧都有非常之犀利嘅廚藝。猜粉咧都係非常之有技巧嘅，要力度適中，水又要適中。呢啲唔係我哋普通後生仔可以學得到做得到，即係要經過好多時間嘅積累，同埋有咁嘅經驗先可以將呢啲粉開得好。
每一個步驟都非常之關鍵。如果你嘅粉開得唔靚，你嘅糯米糍就會唔好食，一煮佢就會爛，就會開。嗱，大家睇到啊，我哋經過我哋阿姨猜咗幾分鐘之後咧，佢由好散嘅變成一團。嗱，而家睇到個形狀係非常之靚，開始有少少韌性啦。係各位街坊嗱，而家睇到咧嗱，又換咗一個人開始製作啦。而家呢個負責包糯米糍嘅咧就係我老婆，佢每一個步驟咧都有唔同嘅人選嚟嘅喎。佢點解去包糯米糍嗰陣時咧，要揾一個後生啲、有力氣啲嘅咧？因為佢包糯米糍到咗最後一個步驟，佢必須要用力捏緊、捏實之後，因為佢等下煮嘅過程中咧，會喺一個高溫嘅湯底之下不斷咁翻滾。如果你包住佢嘅力氣唔夠咧，佢就會煮嗰陣時好容易散開、爆開。嗱，我老婆啱嫁俾我嗰時咧，都係未識整客家糯米糍嘅。我哋而家結婚都有成10年啦。嗱，你睇而家佢係非常之熟手，正所謂工多藝熟啊嘛。嗱，大家雖然睇到簡簡單單嘅一道糯米糍，匯聚咗我阿媽同我同埋我老婆2代人嘅努力，係嘛？佢哋啊負責整啊，我負責講，歡迎街坊嚟到咧就負責食，然後俾少少建議，睇下我哋仲可以繼續改進。嗱，大家仲可以睇到啊，真係佢嘅技術係非常之好嘅，唔係擺拍嘅，係真係每日包幾百隻，做到工多藝熟。嗱，大家睇到啦，佢同包餃子嘅原理差唔多，就係將啱先嗱，我哋經過炒到5成熟好香嘅餡，然後放入去之後咧，然後再用力將佢包實，唔係睇到咁簡單嘅，全部都係經過時間嘅積累打磨。我老婆剛開始一做嗰陣時咧，都會唔夠力或者做得唔好，佢就好容易爆開。但係經過成10年嘅時間積累，佢而家已經可以出師㗎啦。嗱，各位街坊，嗱呢個就係我哋糯米糍嘅第一種煮法，就係用熬好嘅雞湯嚟煮呢個糯米糍。嗱，你睇，大家睇到佢煮15分鐘之後咧，呢個糯米糍就會浮起身啦，咁就意味住佢就已經熟咗噶啦。因為我嘅餡咧都係炒到5成熟，我哋呢個湯底都係唔簡單嘅喎，都係用我哋呢個走地雞嘅雞腳啦、雞翼啦、雞骨啦，熬成呢個非常之濃香嘅雞湯，所以我哋呢個糯米糍真係冇得彈。嗱，而家鏡頭咧又嚟到阿英姐度啦，即係我阿媽大廚。嗱，我哋而家俾你睇睇糯米糍嘅煮法。而家呢個糯米糍咧係第2種煮法，就係煎。煎咧就相當花時間同埋花心思。佢首先咧要將呢個糯米糍蒸熟，蒸熟咗之後咧再喺平底鑊度煎。呢個點心真非常之適合一啲中意香口同埋中意一啲飲燒酒嘅人。嗱，大家睇到阿英姐嗱，而家就開始用平底鑊去煎呢個糯米糍，非常之花心思。佢要煎到佢乾水，兩面金黃。非常之適合我哋一啲中意食香口點心嘅街坊，因為糯米糍嘅黏性咧係比較大嘅，要煎好呢個糯米糍係非常之唔容易，因為呢個糯米糍嘅黏性好大，佢需要一個廚師嘅技術。各位街坊，嗱呢個客家糯米糍就煮咗出嚟啦。第一款咧就係用我哋雞湯煮出嚟嘅，呢個咧就適合我哋一啲比較養生啦、比較中意傳統食法嘅街坊啦。而另一款咧就係煎炸嘅，就比較香口嘅，就適合一啲中意飲酒啊或者中意食香口點心嘅街坊啦。嗱呢個客家糯米糍咧，即係對於我哋呢一代嚟講咧，我真係覺得好有情懷，每一次食呢個糯米糍我都會覺得好溫暖。因為以前我哋食呢個糯米糍咧，必定係成家人坐埋一張台啦，喺節假日嗰陣時先一齊食啦。但係而家唔使噶啦，只要你嚟到鳳溪酒家都有得食。
只要你睇到呢條片嘅街坊過嚟到鳳溪酒家，我都會請你食。你唔好以為你嚟呢度食飯啊，我先會請你食。只要你過嚟，你唔使點其他菜，我一樣請你食。因為我覺得咧我哋嘅人咧個肚咧係好公道噶，係嘛？食得幾多係你嘅福氣，但係咧千祈就唔可以浪費。嗱，各位街坊，我而家就打開佢俾你睇睇啊！嗱，煮熟咗嘅餡係非常之多餡嘅，我哋係嗱非常之多餡。然後你諗下，有啲花腩炒過嘅花生碎、紅葱頭加生葱，仲有芝麻煮埋一齊，仲有呢個雞湯。你諗下啦，一啖，再加埋呢一啖湯，真係冇得輸。呢期節目咧就到呢度啦。嗱，各位街坊，下一期咧我哋鳳溪酒家會繼續向大家介紹屬於我哋呢度當地特色嘅一啲菜式。希望下期再見到你，多謝大家。